我會覺得我其實到最後尾都唔捨得簽嗰份，譬如放棄最後尾治療咁樣咯，因為你會覺得其實我放棄佢最後嘅治療，喺我心目中好似個感覺就係等於我唔醫佢，我殺死佢咁樣。係啊，好似我殺死佢咁樣。嗰個女主角就係會講，即係佢唔想喺佢小朋友成長嘅片段入面，淨係得佢作為一個媽媽瞓喺病床上面嘅一個畫面出現，就會變咗去到當你面對絕症嘅時候，你會想留低一啲咩嘅 legacy 俾你嘅，無論後代又好啊，定係你嘅屋企人。你顧及到你屋企人要望住你選擇放棄治療，咁都係個病人決定㗎。但佢會好唔開心啊！你唔想佢唔開心啊嘛？咁都係你決定㗎。我知，但係你一考慮到嗰個人嘅時候，佢就已經改變咗呢個決定啦。你剔唔剔屋企人嘅感受咧？呢樣嘢係你揀㗎嘛？即係佢有感受，佢 show 俾你睇，而你可以揀唔剔嘅。大家好，歡迎嚟到長期飯腳，我係今日嘅主持 Paco。Hello， 大家好，我係 Jessica。係咁，今日講咩好咧？因為我覺得我哋兩個人有啲冷清啊，我覺得係咩？我覺得還好，因為我平時都慣咗兩個人。我覺得第一次兩個人話覺得成件事好寂寞、好凍、好空虛。我俾唔到你嘅，好掛住 Charmaine 同公仔。你凍嘅話，自己校翻高啲個冷氣。好冷血啊！成件事唔係嘅，試下啊嘛，咩都試下啊嘛。係。唔係今日想講咩咧？今日其實係本身咧，成件事就係我Netflix 嘅時候咧，就睇咗套My Oxford Year。咁咧之後佢入面嘅故事咧，就令我諗起另一套戲。就係 We Live in Time 嘅，其實入面咧都係講啲男女主角是但一個咧就有絕症，咁佢哋點樣 deal with 呢樣嘢咧？無論係由屋企人啊，定係由伴侶角度啊，或者佢哋就算病人自己咧，佢哋究竟係有絕症嘅時候啊，你會繼續 keep 住醫，保留個希望啦，定係唔啦？咁既然有絕症，咁但係如果我醫嘅時候會一路瞓喺個病床度咁痛苦，我不如用我剩低嘅時間去過好剩低嘅人生咁樣咯。咁所以就今日就想講下關於呢類型嘅諗法，睇下大家點睇。你有冇一啲親身經歷，可能朋友啊、親人有即係咁 touch 啦，有啲屋企人咯。我而家諗翻咧，就係我有屋企人係試過，即係又未去到完全 incurable 嘅絕症嘅，但係都幾絕望噶啦，即係瞓醫院，跟住醫生都話今次未必過到。咁跟住咧我唔記得咗當時處理手法係點樣啦，但係我嗰陣時我好細個嘅，咁但係結果就過咗個關，仲好似長多10幾年命咁樣嘅。係啦。可唔可以問多少少？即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咁當時屋企人係佢有冇得講嘢？即係佢講唔講到嘢咧？因為間中，即係其實佢有冇表達過佢嘅意願係乜嘢咧？好似我唔肯定，我太細個。因為我會覺得咧，你講譬如患重病呢件事咧，其實有兩個最主要嘅 angle 去睇噶嘛，就係你本身係病人自己啦，想唔想醫呢個病，又或者係你係佢身邊最親嘅人，你望住你屋企人做咗呢個決定嘅時候，你會有咩感受？我覺得咁，所以我都明點解你會講話究竟嗰個病人係清醒 or not 嘅。係。咁但係我唔好記得啦，實際。但係我覺得就係有分兩邊咯，因為嗰兩套戲都係話有絕症咧，就覺得自己唔想嘥時間，即係想活得精彩啲。咁結果咧，但係佢通常屋企人都會唔 endorse 呢樣嘢嘅，因為佢想留住條命，可能即係點都有個希望又好咁樣咯。咁所以，但係我自己咧，我都係比較偏向唔好醫啦，由佢啦。我諗如果係我咧，我都幾分情，睇下個病嘅程度嘅。即係如果我 touch wood，我已經cancer 第4期，已經知道係都幾嗰個醫得好嘅機會好低啦。
咁我都會想將我剩低嘅時間係離開張病床，即係我出去睇下陽光與海灘又好啊，即係有啲嘢係你知道你合埋眼之後你就唔會再見到，唔會再食到嘅時候，我會想做嗰啲嘢。但如果你話譬如好初期嘅，只係你覺得我調翻轉咁講啦，我諗你嘅講法就係、有得醫嘅話咧，點都醫嘅，係咪先？咁當然醫學角度上唔會話100% 冇得醫嘅。咦？咁但係又咁問喎，即係但我就想問你幾多 percent？如果有得醫，你會揀唔醫？即係睇一個 percentage 幾高，同埋個代價，我覺得要知。例如咩意思咧？我講代價嘅意思就係、我當可能我有啲好絕嘅症噶啦，咁around 5至10% 嘅生存機率嘅啫。我繼續醫嘅話咧，我要付出金錢，然之後可能我會好痛苦，我冇咗行動能力，或者就算我醫翻好都有機會即係唔係完全100% 去康復嘅話咧，呢啲我會當作一個代價咁睇嘅。即係我覺得我同你喺個本質上係一樣嘅，我覺得係嘛？係，只係我會覺得如果因為其實個問題係乜嘢咧？你喺我會覺得啦，我喺考慮自己生死嘅時候，我都會諗埋我屋企人、我嘅朋友咯。我自己唔想醫啫，我唔想痛啫。咁我都會諗可能。我咁講，我希望我嘅屋企人同埋我朋友係唔想我死啦，即係嘅，好難講啊呢啲。咁，所以我會覺得我都唔想佢哋唔開心。但係當然喺病人角度會咁諗啦。但係我唔知你有冇經歷，就係一啲你唔係一個病人，你係一個病人家屬。即係當然，一個病人家屬，我都會好想佢可以繼續生存落去啦。咁但係有時你望住佢瞓喺病床度咧，好痛苦個樣咧，你想即係你唔會想佢繼續痛苦落去咯。其實我有幻想過，即係你冇試過嘅。我本人冇試過，但係因為我好容易代入睇戲嘅時候，我好容易代入嗰個事情嘅。跟住我會覺得我其實到最後尾都唔捨得簽嗰份，譬如放棄最後尾治療咁樣咯。因為你會覺得其實我放棄佢最後嘅治療，喺我心目中好似個感覺就係等於我唔醫佢，我殺死佢咁樣，係啊，好似我殺死佢咁樣。我親人冇試過，但係我嘅寵物我試過。咁我嗰下個感覺係真係有少少似，好似我決定要殺死佢咁。咁但係你一路都係 keep 住你到而家都係咁諗嘅？有少少係咁。我覺得又好似太過 over，即係我覺得你睇到自己太大啊喺呢個位。唔係你控制到嘅嘢嚟嘅。唔係，我覺得睇下你有一個咩角度去睇，即係你可以諗就係話，就算我簽佢都未必醫得翻㗎啦咁樣。咁但係至少佢可以得到呢個機會咯。但係同一時間我都理解就係，其實如果譬如我簽完，佢又要俾人電啊，又要做好多好辛苦嘅療程嘅時候，佢本人或者佢個本體啦，好辛苦。所以其實我覺得一去到關於病啊、生死啊，我係個人個感觸好大嘅。我覺得因為你啱啱你講咧，你冇經歷過即係家屬咁樣啦，但係你經歷過寵物咁樣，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寵物咧係唔識同你溝通，我覺得但係你病人係有機會可能喺佢重病之前咧，你哋大家可能 discuss 過類似嘅嘢。即係我都會同我媽講話，如果哇死啦，我驚講咗一啲唔應該，唔緊要剪都得嘅。我都同我媽講話，如果我touch wood 有啲咩嘢我決定唔到我點樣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唔醫，即係唔好搞咁多啦。咁媽媽點睇咧？佢都係咁諗嘅。即係媽媽點睇？即係佢嘅諗法係如果佢係咁樣嘅話，佢都想係搞。佢唔係即刻攞個磚頭一嘢坑暈我咁樣嘅。唔係，因為佢都係咁諗嘅時候，我心諗即係你同你媽媽講唔醫，跟住佢同你講好正醫。因為其實我都有同我爹哋傾過相類似嘅話題嘅，跟住我都同佢講話，其實因為之前咧，其實喺 YouTube 有個女仔係有 cancer。咁佢就決定咗唔醫啦，跟住就將嗰啲時間去咗旅行啊嘛，咁樣。咁我都同我爹哋講，我覺得都幾好喎，咁樣。咁佢就都同我講，佢話咁你睇情況啦，唔通你傷風咳又話唔醫，跟住你即係咩咁。咁但係我會感受到佢言語之間都會表達出就係佢作為親屬，佢都會唔捨得。
我覺得你今晚翻去你可以問下你父母意願，即係我臥病在床，唔係即係調翻轉佢哋臥病在床，而佢哋決定唔到嘅時候，佢哋會點樣？我你講起之後，我有少少想喊。哇，使唔使啊？真係我真係有少少眼濕濕，我覺得我已經幻想唔到啦。因為嗱，你講起呢個咧，我之前有試過有朋友同我講咧，唔止一個啊，仲要佢哋係去到我哋呢啲年紀咧，會好擔心屋企人健康。我有其實我爺爺咧係好健康，跑步快過我，行山快過我，嗰隻嚟嘅，健步如飛。係咁啊，佢早2年咧，突然之間我翻下工就收到 call 話佢急性心臟病入咗醫院。我第一下我坐喺 office 嘅開緊會，開緊 Zoom call，我第一下個感覺係 fuck， 我以後都要見唔到佢啦。即係我真係呢件事第一下彈起咗，同埋好多一啲我同佢之間嘅回憶係湧入我個腦，即係我喺公司搭車翻即刻去醫院嘅時候，嗰程車係中間閃過好多你片，同埋閃過咗好多啲我應承咗佢但我未做嘅嘢咯。係即係例如我同佢話去邊度旅行啊，或者佢應承咗我我哋要去邊度食嘢，好多時我哋都會話我唔得閒啊，下個禮拜先啦。跟住我嗰下就覺得我早知唔好講下個禮拜，下咩個禮拜？係我都明嘅，都經歷過嘅。咁但係有時就係即係我會調轉咁諗咯，即係當你喺嗰個 moment，我 assume 你搭車去到醫院 even 見到佢，即係嗰陣時未去到彌留嗰啲嘅時候咧，都會想佢快啲醒翻咁樣嘅，係咪先？係嘅。OK，touch wood， 其實個結果就係爺爺係冇事。我真係有少少喊啊，有少已經好感觸。佢冇事嘅。今日冇帶紙巾啊。OK 嘅，佢其實係冇事嘅，咁樣只係話我會覺得你面對病呢件事咧，係好手嗰啲叫咩啊？殺你個措手不及。意料之外。係啊，因為唔係你 plan 噶嘛。我覺得，所以就係話我哋去到呢個年紀咧，就變咗，即係當然你話去到你父母再上一輩嗰啲咧，咁個機率會再大啲，因為年紀再大啲啊嘛。咁但係即係我而家我都會諗啊，如果我父母突然間有呢啲嘢嘅時候，所以我真係一諗起我就問我阿爸阿媽，佢哋會點睇呢樣嘢咯？但係你爸爸媽媽係 open 去傾呢件事，定係冇噶？佢哋唔 open，我都照問嘅。因為其實 exactly 即係譬如中國人社會就好多時都唔好講呢啲啦，冇啊，唔好講呢啲唔知啊，咁樣咁。問咗先，唔係就係點解會去到問咗先咧？就因為你見到或者你聽啲朋友講嘅時候，就係佢哋冇問嘅時候，到時咧佢哋就真係 off guard 啦，因為佢哋冇 plan 過呢樣嘢。咁爸爸媽媽點？即係你爸爸媽媽係點應你咧？咪唔好記得喎，翻嚟再問多佢一次先。唔係，所以就係會有呢類型嘅諗法咯，就係當面對絕症，無論係一個病人定係家人又好，即係各自有各自嘅問題面對。病人你可能要為咗家人嘅諗法，佢哋係想你生存嘅時候，你就算好痛苦，你都要繼續咁樣捱落去。咁就變咗一個好慘嘅位咯。我成日都會覺得，即係你就算唔係病人，唔係家人。我就咁聽啲 friend 經歷，我都覺得哇，佢哋要 make 個 decision 啊，即係可能佢去到植物人蚊喉嗰啲位咧，咁我覺得嗰個蚊喉咧，比起簽個 DNR 咧，更加有呢個責任喺自己度個位添。唔好意思，因為我唔係好熟。蚊喉係直情，即係佢程序係點樣？佢需要呼吸機。咁嘅。咁如果唔去繼續用呼吸機去維持佢生命嘅話咧，佢就死亡噶啦。跟住佢就問你用唔用？會有呢個程序出現嘅，即係屋企人會有呢個責任去 make 嘅。我覺得呢個就我未必 handle 到嘅。但係如果你話 DNR 嘅話咧，我都 handle 到嘅。其實有乜分別咧？但係 DNR 就係你簽嗰張紙，我唔急救噶啦嘛，去直情。係啊。但係唔係一樣咩？係但係你植物人係一個 long term 嚟嘅。OK， 我理解啦。係啦，我理解啦。咁樣咯。我突然間諗起套戲，我都諗起套戲。係咁諗起啲戲。嗰套戲咧叫 My Sister's Keeper。咁佢就係講話個故事嘅兩姊妹咧都係小朋友嚟
嘅，咁啊個家姐咧係嗰啲血癌，好細個已經血癌咁樣，咁阿媽咧為咗救個家姐咧，就人工製造咗一個 baby 出嚟，一個阿妹。個阿妹係好多方面咧都適合捐贈，譬如啲血適合捐贈啊，可能啲器官啊、啲成啊咁樣，啲細胞啊好適合移植俾家姐。咁嗰套戲係講個家姐有一日就個妹，其實係個妹就開始告個父母，就話我唔想再咁樣捐我啲血俾家姐啦，我受夠啦咁。咁 at the end 咧就係話套戲其實原來唔係個妹嘅主意嚟嘅，係個家姐，因為個家姐唔想望到，其實本身妹妹好健康噶嘛，咁點解要因為自己嘅病而佢一齊受罪？即刻起雞皮啊！係啊，嗰套戲好感動，我覺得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我即係我冇睇，但係我已經想像到個劇情就係，你去到中間，突然個妹話唔想再咁做嘅時候，你會諗點解會咁樣嘅？突然間，跟住之後再嚟一個大反轉。唔係，本身你會覺得其實個妹都慘，個家姐又慘，但係你去到後尾就即係我覺得嗱，其實去到尾呢套戲教識咗就係可能某個程度嘅時候，去到你個病去到某個程度，始終係要放手咯。不論係自己放自己啊，定係都要放開你最中意嗰個人，或者最唔捨得嗰個人。因為其實你話現今科技，我覺得可能有好多方法可以將一個不能根治嘅病繼續即係留喺度，譬如植物人咁先算啦。佢可能係醒唔翻，但我可以 keep 住俾呼吸機佢。咁呢個係咪我哋想見到嘅嘢？或者係係咪生命嘅意義咧？咁樣，我覺得係呢個反思咯。所以就係即係啱啱我話，我諗起另一套戲就係我啱啱一開始講嗰套《We Live in Time》咁樣。咁個女主角就係佢突然間即係癌症嘅，佢會有，跟住佢生咗小朋友，跟住醫好咗嘅本身，跟住復發。咁樣咧，佢本身喺佢復發嘅時候咧，咁佢就同佢伴侶商量啦，咁要點樣休息啊？本身佢係一個好天才橫溢嘅廚師嚟嘅，咁佢就停晒工作啦。咁但係突然間咧，會有一個廚藝比賽，咁係佢畢生夢想咁樣嘅。咁佢就瞞住個伴侶，就去咗參加呢個比賽。咁但係當然參加比賽你要不斷咁樣練習啊，又成咁樣啦。咁犧牲時間啊或者心機又多，即係一定唔係100% 嘅心力擺喺治療上面嘅。咁結果有一日就係佢伴侶發現咗，佢就即係大家會有個對質，佢唔明點解佢會唔肯去醫治自己個病，因為佢唔醫病嘅話，咁佢無論個小朋友定係個伴侶都會覺得首先不解啦，同埋會覺得你唔醫，咁你走咗嘅話，咁我哋點算嗰啲啦。咁所以但係嗰個女主角就係會講，即係佢唔想喺佢小朋友成長嘅片段入面，淨係得佢作為一個媽媽瞓喺病床上面嘅一個畫面出現咯。即係佢都會想俾佢小朋友知道，原來佢阿媽都係一個好有成就嘅人，而唔係純粹係一個病人好軟弱咁樣。即係呢個我覺得就會變咗去到，當你面對絕症嘅時候，你會想留低一啲咩嘅 legacy 俾你嘅，無論後代又好啊，定係你嘅屋企人啊。其實咧，我紙巾有位，唔係我想講，我有諗過呢件事嘅，因為話說我早幾年試過咧，即係又唔係好緊急啦個 situation， 但係我係突然之間被告知要做手術咁樣嘅。係。咁咧我就瞓喺，即係我做完手術啦，已經出翻嚟噶啦。跟住我瞓喺張病床嘅時候，喺度諗其實如果我呢一日係我死嘅嗰日，我都幾唔想我啲屋企人係記得呢，因為一定係記得 last moment 個樣係最深噶嘛。我想佢哋記得我係即係我喺度食嘢食得好開心啊。我想佢哋記得我哋去旅行啲片段啦。我都唔會想佢哋記得我着住即係我嗰時係着住對嗰啲做手術絲襪咁樣喺嗰度，我唔想。但我覺得即係以我實際經驗咧，即係我對逝去咗嘅屋企人嘅回憶咧，都一定唔係停留喺嗰個畫面嘅。係啊，係啊。因為我so far 我淨係試過接觸一次啫，跟住唔係好 close 嘅長輩嚟嘅。
我淨係記得嗰一格。我覺得有機會，因為唔係好 close。即係如果你夠 close 嘅話，你唔止嗰格噶嘛。而嗰格純粹係你同佢，即係如果我嚟講嘅話，就咁多年嚟，有更加多嘅回憶值得去留住嗰一刻嘅。點解呢個話題咁好喊嘅？我叫咗你講另一個先㗎啦。即係我好感動，因為其實我係一個你一講嘢我好有畫面嘅人。係。跟住你一路喺度講嘅時候，我好代入。咁唔好咁代入啦。純粹想分享嘅係，即係其實唔係話真係停喺嗰格嘅。翻返去我哋啱啱想講嘅嘢就係，我會覺得有時就算係屋企人咧，當然喺個病人仲清醒嘅時候，我覺得所有嘢都係要個病人去決定嘅，即係個自主權要擺翻喺個病人上面咯。係咪所有咧？呢個有啲咩例外？呢個唔係例外，我係想延伸去一個話題，就係其實你認唔認同，或者你認唔認為自己係擁有自己生命嘅完全掌控權？我覺得喺面對我哋今日討論嘅 situation 上面，唯一有責任同埋有實際掌控權嘅都係自己。OK。因為點解咁問呢？個問題就係如果你認為自己可以掌控得到自己嘅生命嘅時候，咁其實就係好似你咁講啦，就係要問個病人自己嘅意願，你醫唔醫啊？或者你想醫到咩個咩程度啊？咁樣或者幾時停啊？咁樣。但係因為即係我冇一個好確定嘅立場，但係我會明白，亦都知道有人會覺得你都冇擁有你嘅生命權，即係你首先冇得揀你幾時出世啦。係。咁點解你可以選擇幾時死亡咧？咁我會調翻轉咁諗，就係我冇得揀我幾時出世啫，但我可以揀我幾時死噶嘛。即係 touch wood 嗰件事就係，如果今日超級唔開心，我真係走去跳咗落去嘅話咧，我係可以決定到噶嘛。我喺邊度同幾時都得噶嘛。即係除非即係30幾樓跌落嚟，跟住都冇事嘅話，咁就叫決定唔到啫。我唔知啊，我喺呢個位我有啲，我覺得個自主性比我哋想象中大，或者比你想象中大。唔係，我最主要係因為我覺得點解我會覺得實際自主性冇咁高個原因就同我啱啱開始講嘅時候差唔多係，當你顧及到人哋咁，唔係淨係顧及自己感受，係你顧及到你屋企人要望住你選擇放棄治療，咁都係個病人決定㗎。但佢會好唔開心啊！你唔想佢唔開心啊嘛？咁都係你決定㗎。我知，但係你一考慮到嗰個人嘅時候，佢就已經改變咗你個決定啦。你剔唔剔佢個即係屋企人嘅感受咧？呢樣嘢係你揀㗎嘛？即係佢有感受，佢 show 俾你睇，而你可以揀唔剔嘅，或者你會解釋。我就算唔係唔剔，我會只要同佢解釋，唔得啦，我真係好辛苦啦。咁樣。咁我都希望佢明白呢種感受真係好痛苦。咁 even 佢唔明白嘅話，我希望就算我決定咗我係咁樣嘅時候，而佢有一日佢會明白。咁就算唔明白啦，佢到最後到佢釘蓋，佢都唔明白嘅話咧，咁冇辦法㗎。因為我有少少 side 地 track 唔 side 得晒。我想問嗱，頭先我哋所講嘅痛苦係啲肉體嘅痛苦，係咪？即係 measure 得到嘅嗰啲痛苦啦，錢啊咁。咁如果係譬如抑鬱症嗰啲痛苦咧，即係情緒上嘅痛苦咧，因為嗰啲又叫唔叫絕症咧？你覺得嗱呢方面上？但係個問題就係喺佢哋心目中，譬如我當有抑鬱有即係不同嘅情緒病嘅人士啦，佢哋都會覺得係因為有個關卡過唔到，捱唔過。就想算啦咁樣，咁同我真係 physically 有一個疾病，我覺得我個身體捱唔過。其實呢兩件事，你又覺得似唔似呢？或者係嗰個處理手法係咪可以係相似？我覺得有可比性，但係唔係完全一個 identical 嘅比喻嚟嘅。即係喺我心目中啦 ，at least 抑鬱症係一個 curable disease 嚟嘅。係咯。咁但係。你話有啲即係癌症末期咁，有真係個可能性極低嘅啦。咁嗰啲就即係
唔可以一概而論咯。認同嘅。如果咁樣講嘅話，即係一個可能我12歲嗰個表弟走嚟同我講話，我今日翻學好唔開心啊！個肥仔搶咗我粒糖食啊！跟住我一定要自殺啊！咁樣咁唔通我咁樣聽佢講話啊？好啊，你去啦，我尊重你決定咁樣嘅咩？唔係啊嘛，表弟唔好啊，表弟。冇嘅，就係咁樣咯。OK。咁如果延伸落去就係話我啱啱講就係當個自主權繼唔繼續生存落去擺喺個病人度嘅時候，咁當然無可避免就會講到安樂死呢個話題。你覺得點樣咧？嗱，香港而家未合法嘅，佢好似都冇類似嘅討論。好似之前有試過開展咯。咁唔係我諗香港嘅討論唔係講緊香港應否合法化，係而係講緊佢討論緊，譬如瑞士合法化呢件事好唔好咁樣，即係有。係啦，你如果問我咧，我個人某程度上係支持。你即係應該咁講，我個人會唔會選擇呢個決定，或者我支唔支持我嘅屋企人做呢個決定咧，係另一件事。OK。但係我喺一個社會政策上，我係同意嘅。係個原因就係我覺得病人係即係其實好似你咁講咯，我覺得佢哋應該係有一個權利去選擇醫唔醫咯，因為有陣時除咗淨係講個痛苦，係好現實嘅。我真係我作為媽咪啦咁先算啦，我當我係媽咪，我真係身患絕症，我望住我個女，如果我明知道我醫到個機會性可能得3%，但我個女要孭幾百萬債，因為你醫個 cancer 都好貴，係我都會覺得好心痛。我死都好貴，係咩？好貴噶。我真係呢個係打開。首先你飛去瑞士嗰程機票都貴先，唔係咁，但係實際操作上面都貴噶。因為我其實 expect 係一個 one off 嘅，你知 one off 嗰啲簡單啲嘅，你買兜炭嘅。我又想講啲好，我唔知出唔出得街嘅嘢，就係你其實一日未唔喺度咧，係所有嘅錢都係咁 roll 落去，好似雪球咁滾落去噶嘛。但係我譬如明知道我要去瑞士安樂死啦，咁我就係計到條數就得啦，即係我自己去可能借又好，你當我賣首飾又好啦，係咪先？係 work 㗎，即係你如果實際生活，如果你真係去做嘅話，我覺得呢個做法係 OK 噶。所以佢唔通佢追數嘅時候會落嚟揾你咩？可唔可以咁樣理解？你大把，你到時幾億咁樣掟翻俾佢咯。喂，你要追啊？攞去啊！我想問，瑞士係咪都係燒噶？即係有冇呢？但我屋企係燒嘅。喂，我今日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其實你，我想問 ，sorry， 頭先你個問題係支唔支持安樂死呢件事，定係支唔支持香港做安樂死？嗱，我覺得如果講到嗰啲位咧就太遠嘅，我再死咯，我又驚你好代入性又好強嘅話。不過 anyway 咧，你自己諗啦，就係你身邊人咧，我支唔支持佢定咩先？你會點樣反應啦？因為你有睇過嗰套戲噶嘛？ Me Before You， 有，就係咁樣咯。坦白講，我覺得到最後只係你好不捨咁說再見咯。但係你冇得左右佢咁，即係佢其實佢決定咗簽字嘅嗰一下，係我哋作為即係其實我哋永遠都第三方啦，第三方做唔到所有嘅嘢，唔通我剁佢手指咩？唔通我即係佢一簽名 we 咁樣，係即係冇噶嘛？咁我覺得其實不論係你講安樂死定係我面對親朋戚友所做嘅所有決定，其實人生只係有套戲就係講話我哋人生喺每一我呢個人喺你嘅人生裏邊，其實扮演一個目擊者嘅。我唔係參與喺你嘅人生，或者任何人都冇其實實際參與，只有你真係參與緊你自己嘅啫。我覺得你啱啱個講法咧，首先我唔好認同嘅，因為我覺得即係人唔同嘅人，大家 involve 喺大家唔同嘅生活上面咧，個交集唔止目擊者呢個身份咁簡單嘅。咁跟住再落就係我唔會話我自己啱嘅，但係我自己做法會係點咧？就係當身邊人如果去安樂死嘅話，
好似我哋啱啱一路討論緊就係個病人家屬一定會想佢繼續生存落去咁樣噶嘛。咁但係我會再 further 去到嗰個位，就係我知道如果喺佢臨走之前嘅時刻，佢都覺得我係想佢繼續生存落去，而唔係去支持佢呢個決定嘅話，我覺得佢會唔開心。死啦！好多雙重否定句，咁即係我解釋一次，我再嚟一次就係如果我身邊嘅人去安樂死，而作為病人家屬，佢個病人知道個病人家屬唔係 fully support 佢做呢個決定嘅時候，佢走都走得唔安樂。哦，咦？呢個係一個哲學嘅問題嚟，係咪咧？你永遠，但我 at least 我嘅睇法會係咁樣咯。你永遠走嘅時候都唔會走得 so called 安樂，某程度上啊。唔係咁走得唔安樂，就唔好安樂死咯。唔係你諗一諗先，你實質上你就算我本人決定我要安樂死，我都會可能第一下合埋嘅時候諗一諗啊，我隻狗好似未食飯，諗一諗，死啦！如果阿邊個諗得太多啦，我覺得我到時如果係我去安樂死嘅話，我會 gracefully 接受呢件事咯。就咁咯，咁啊，揀套靚嘅老細，拜咁樣咯。下次見，18年後又係一條好漢咁樣，咁類似咁樣啫。OK，唔係就係我唔會想我身邊嘅人因為呢件事而唔開心。咁當然我走咗之後，我控制唔到嘅。但係起碼我走之前，我會 expect 佢哋可以冇咁唔開心咯。咁而當我咁睇嘅時候，我作為我調翻轉翻去病人家屬嗰嘅時候，我就會覺得佢一定係想我哋冇咁唔開心。咁點解我哋要因為咁而唔開心咧？即係等佢可以走得安樂就係。你呢個話題咧，又令我諗起 TVB 一套劇。我唔知你有冇睇《On Call 36》？我有睇嘅，我 TVB 熟迷嚟嘅係嘛？熟嘅。有一集有一段時間咧，佢就係講岑麗香，佢知道自己 cancer 要死啦，佢做咗一個生前追悼會，即係嗱，通常一般嘅喪禮都係唔喺度啦，之後就有個喪禮啦，咁大家行過嚟望一望你，跟住就拜咁樣，即係一路好走啦咁。係。佢當時做咗佢有套劇啦，就話係生前追悼，就邀請晒啲親朋戚友過嚟啊，啲男朋友啊，個男朋友 ，sorry 唔好意思，個男朋友。咁喺自己仲係靚靚嘅時候，就同人哋講再見，逐一個講再見咁樣。咁喺個形式上面咧，都係選擇一個開心，即係佢有少少好似做到好似生日 party 咁樣，係輕鬆啲嘅，係啦，輕鬆啲嘅咁樣。咁你又覺得呢個方法好？我覺得幾好啊！因為其實我想講生前追悼會咧，而家係一個趨勢嚟，即係流行噶啦，直情。你未去到流行啦，即係越嚟越多人會做呢件事。你會唔會做啊？如果你係，我想啊，係嘛？我想啊。即係如果我假設我知道我自己有重病，可能我都未必醫得到。我呢一刻我仲精神應付到，我仲可以同到你。即係我覺得人最驚係咩咧？人最驚有遺憾，而冇好好地說再見係一個好大嘅遺憾。咁既然如果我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可以同喂，定係而家搞定先？我都唔係，因為我哋啱一開始就係話。我哋唔知自己幾時死。問題係咧，我而家搞生日會都冇人嚟，咁搞生前追悼會，如果咁冷清，我驚我好唔開心。唔係，我諗起之前我嗰集同 Terence 講 cam 友嘅時候咧，佢話曾經試過有個人咧係話邊個，即係話個朋友 A 就WhatsApp 佢，同佢講話阿朋友 A 已經走咗啦，咁佢嘅追悼會咧就安排喺幾時啦。唔係咁。就類似會有呢啲，即係我生前追悼會唔會到時就係咁咧？哦，唔係嘅，即係人哋唔係咁樣噶嘛，純粹你搞唔係我搞得嘅時候，大家都知咩料啦。唔通我即係過分咯，好笑嘅，好笑。係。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方式幾好。都係嘅，但係我唔知啊，你就好似啱啱咁講嘅話，你唔會知，即係除咗係慢性病或者重病，但係你仍然有行動能力，
咁呢個你當然有空間或者時間可以去做呢樣嘢啦。咁但係意外就冇啦。突然間，我炒車3日內就喺醫院度走咗啦。咁嗰啲就真係冇噶啦。咁所以而家搞定先啦。我想知搞一次呢啲幾多錢喎？咁你想嘅啫，即係好似即係搞幾大嗰啲啊？係咯，即係你搞生日會想幾咯，都得㗎，都得㗎，開心樂園餐咯。平時僆仔搞生日會，因為佢嗱有啲 M 記會分開唔同房啊嘛。你呢間房咧生日會緊嘅，喺度唱緊 Happy Birthday， 呢邊喺度 Amazing Grace 咁啦，係咁。我想象到個畫面都已經好誇。好彩Charmaine今集唔喺度，係佢聽到真係想嘔血啦，應該。我唔知，可能佢都中意生前開道會呢樣嘢，唔知㗎。但我中意，你中意？我中意，你中意搞多啲咯。因為唔係咁好，搞一次好啦。如果我驚，即係我搞得多咧，大家嚟到又唔喊啊，喺度笑咧，我可能我唔係好開心。唔係笑，你唔係想人笑先搞。唔係即係我你想人喊先搞。唔係咁即係咩啊？即係我話緊我就係死啦，跟住話正咁樣，即你唔想有啲反應噶嘛？佢唔係嗰下先知噶嘛，即係你唔係邀請佢去嘅時候，跟住佢以為生日會，然之後去到嘅時候先知係追悼會咁樣噶嘛，1212隻腳啊，就係咁樣咯。所以唔知大家點睇咧？即係無論係我哋啱啱講話，即係屋企人有絕症啊，即係唔係話驚死你啊，即係但係你會點樣去 deal with 呢樣嘢，或者安樂死又好啊，生前追悼會都好啊，即係呢啲嘢，我覺得係時候要諗下咯。即係唔係話你未必要做呢啲決定，但係當你有諗嘅時候，到時就唔會咁理氣咯。但其實大約咧，屋企人又會有同你講過下嘅，即係好似我屋企人都同我講話，佢想做嗰啲咁樣器官捐贈，係咁樣，即係你其實如果你同你嘅家人朋友係有足夠密切嘅接觸嘅時候咧，係密切接觸者嘅時候咧，咁相對佢哋就會傳染咗啦，有同你透露過佢哋想點嘅。咁所以我覺得知自己意願係點，知身邊嘅人意願係點，再同你身邊嘅人講你自己嘅意願係點咧，係一件我覺得要做嘅嘢。我突然間覺得咧，你好有前瞻性啊！當我哋其實仲喺度講緊死啦，今晚食飯食乜，同埋喺度諗緊啲。唔係，我一路講緊，我都一路諗緊今晚食飯。即係我意思係，當我哋喺度仲面對緊眼前嘅困難嘅時候，你會有個諗法係 plan ahead 咯。唔係我一個人咁諗嘅。我知，但係即係我咁而家得我同你兩個嘛，唔通我讚哇你哋真係好有前瞻性啊咁樣。係啊，可以讚我啲 friend 啊，佢哋會咁樣 inspire 我去諗呢啲。真係啊？係啊。哦，好有營養。好啊。我通常形容我同我啲朋友對話好多杯麵咯。唔係杯麵都幾好食啊，都唔錯。係。咁不如睇下大家點諗咯。就咁，咁今集時間差唔多，下次見，拜拜。下次見，拜拜。